嚟到最後一次兄弟為勞之外的人生金曲。咁上一節啦，我就聽大家分享咗人生中嘅得意或失意啦。咁呢一節啦，我就想聽下大家講多啲喺工作上遇到比較苦惱嘅困難，同埋而家咧即係智能科技嘅出現啦，到底喺工程上又點樣幫到大家呢？咁不如阿 Ken 你分享先啦。好啊，其實提升工地安全嘅問題上面，其實我覺得有首歌Supper Moment 嘅無盡，其實我覺得形容得好貼切嘅。踏上這無盡旅途，過去飄散消散失散花火。我哋公司係一間會租聘挖泥機嘅公司啦，咁我哋都有好多雞頭。咁其實喺幾年前裏面，我哋已經開始裝一啲cam 啊，同埋啲 AI sensor 落去部挖泥機度啦。咁其實呢個都遇到好多問題嘅。咁其實唔係將一條線插落去就喐得㗎啦。咁其實當中仲牽涉到好多調校角度啊，究竟啲盲點係咪睇到啊？會唔會 sense 到個工人？咁好多呢啲問題會出現。當部機咧 once 已經調校到完全 OK 啦，咁我哋先至會拎到去工地嗰度用，咁從而增加工人嘅安全性。咁而家咧工地嘅雞頭係咪好多已經裝咗呢啲智能系統㗎？係啊，其實而家好多地盤咧雞頭都裝晒啲智能系統啦。咁我哋都努力咁揾緊一啲新嘅科技啦，去再令到工地更加安全啦，更加快捷啦。就好似首歌咁無盡嘅旅程，其實真係一啲都唔誇張。咁所以我哋會發掘一啲更加多嘅科技，令更加多工地咧去用到啲咁嘅科技，令到佢哋更加安全。阿 John 啊，咁你對於喺工地咧用智能技術咧又有咩睇法呢？其實科技嘅應用最大嘅挑戰咧就係人本身自己。第一啦，有少部分人咧就覺得呢個科技咧就會取代佢哋嘅，咁啊令佢哋減少工作嘅機會啦。第二啦，我哋去應用科技時間都需要一個過程啦。工友咧之前嘅習慣都係要快嘅，咁啊我哋應用科技上邊，如果佢需要去學習咧，佢哋覺得會浪費時間，咁啊唔肯去應用。咁啊，所以我哋都要俾啲時間同佢哋去解釋啦。咁啊，時代變遷啊，科技應用咧係必須嘅。咁曾女士啊，你喺工地遇到嘅情況咧，係咪同阿 John 講嘅都差唔多？係啊，我喺地盤呢度都做咗好多年啦，好似阿 John 講嘅一樣。而家嗰啲師傅咧比較有經驗嗰啲咧，個年紀又比較大喎，唔願意去接受呢啲新鮮事物啦、新科技啦。咁我要耐心同佢哋講啦，要去學習呢啲新科技，唔好嫌呢個年大。大家咧呢啲科技嚟講咧，帶到佢哋人生比較安全嘅。我會同佢哋講，經驗幾多都好，意外隨時都會發生嘅。即係之前咧，好似嗰啲同事啊，有啲咧偷懶啊，唔着安全鞋啊。而家你叫我唔着安全鞋，我都唔會睬你啦。意外一單都嫌多。凡事都從小事做起啊嘛。我諗無論係安全啦，定係智能科技，都係一段無盡嘅旅途。我相信咧，只要我哋堅持不懈，努力學習同埋創新咧，最後一定會揾到解決方案嘅。冇錯，智能科技嘅投入同埋探索咧，令到我哋可以見得到未來嘅工地環境咧，將會係更加安全同埋更加高效。希望今日嘅討論為大家帶嚟啟發，攜手邁向一個更安全嘅工地環境，珍惜每一個瞬間。多謝大家收睇呢集嘅《兄弟為勞之外的人生金曲》，亦都多謝5位嘉賓嘅參與同埋分享。我哋下次再傾啊，拜拜。拜拜。